屌最衰而家冇人新買翻去，新買翻去我即刻買磅上飛機。可以咁。買一箱凍住佢上飛機，24小時攞到去，俾佢知道咩叫做溫哥華蝦啊嘛。可以咁嘅。哇！大陸嗰啲蝦邊有啲咁大隻啊？咁大隻嗰啲真係唔平啊！啲晶瑩通透啊！算啦，個頭唔好食啊都係，費事。我頭通常我嚟炸嘅。唔係啊，我生食嗰陣時啊。生食好少人食生食。個頭生食唔食啊？係咯，嗰啲內臟響晒個頭度。唔好講咁多啊！嗱，整個蝦生俾你睇下。哇，正到啊！呢個 video 啊，即係期俾阿俊德嘅。我正啊，嚟咩？